Hello，好耐冇玩水晶塔羅啦，今次我揀祭司做國王，用祭國王撩爆小丑。依家佢哋揾國王揾得好快噶，所以要撩鬼啦。呢隻小丑同我兜路啊！如果開得水晶就快啲去開，個技能會變勁啲。呢度交俾小雪家宅佢啦，留返塊板俾佢玩。係，佢用咗金身。我好窮啊，得600蚊咋。佢係咁同我兜路。整個洞先，哇，好近好近。反穿，太近啦。俾佢兜到路添，唔緊要啊，仲有一招飛輪，整平佢，炸死佢，有錢啦終於。哎呀，呢個牛仔好陰濕啊，好彩冇事啫。如果開咗水晶呢，祭司啲洞會生得好快㗎。加速！牛仔想俾道具我啊！哎呀，我幫佢擋唔到添。唔緊要，有2個洞。煩都煩死佢啊！佢哋好似要輸啦，要死啦！佢哋個國王，咁就贏咗啦，拜拜。